馬化騰喺1993年深圳大學電腦專業畢業嘅，去咗華信通訊發展有限公司做主管。1998年咧就創辦騰訊電腦系統有限公司啦。2004年接受 CCTV 經濟年度人物新銳獎，當時嘅身價咧就已經係值8億幾9億嘅。咁啊，2009年就當選中國經濟10年商業領袖獎。咁啊，2010年新財富500人榜啊，就以336億幾嘅資產就排行第5。去到2013年呢，就以620億元人民幣就上咗胡潤百富榜嘅第3位。2016年就捐出咗1億股騰訊，當時市值係165億港元，成立咗一個慈善基金。2017年就成為中國嘅首富。2018年就以2950億成為全球華人嘅首富。2020年全球富豪榜排20位。講兩句幾好笑嘅嘢，咁我就睇到一個招聘嘅節目喺大陸，都好多年前噶啦。咁裏邊好多啲行政總裁啊，啲高級經理領導人啊，就出嚟請伙計。咁係一個節目嚟嘅。哇，裏邊呢有4-5個人都叫做阿曉，劉曉慶嗰個曉啊，你真係驚人哋唔曉讀啊！個個都叫阿曉，即係日字邊着一個堯，堯帝嗰個堯，嗰個曉字。點解突然間講起姓名學呢？因為馬化騰嗰個名，我覺得係改得非常之好。佢個姓配合到嗰個名，馬化為龍，騰飛九霄，任我翱翔。佢屋企人咧應該係有文化嘅人嚟嘅，呢個唔使阿馬大哥去講，所以改到一個有意思嘅名，亦都非常之好叫，亦都非常之令人有印象嘅一個名出嚟。好，我哋入正題睇相，咁先講解一下睇相嘅4部曲。咁因為睇過其他片嗰啲人都會知道噶啦，咁我會分開幾樣嘢嚟講嘅。咁啊，第一步就係先睇佢嗰個嘅型格，第二步就睇佢嗰個命，第三樣就係睇佢嗰個嘅時運，第四樣就係拆分佢嘅五官嚟睇佢嗰個嘅智慧能力。呢4步咁樣基本上呢，你掌握得到就唔會走雞嘅。馬化騰到底有冇入型入格呢？嗱，馬化騰呢就冇入5行嘅型格，佢個人就矮矮地，咁啊後生就係好市正嘅，咁啊肥瘦就適中嘅，咁年紀大咗呢就係肥咗，咁佢亦唔入動物嗰個嘅型格，但係佢亦都係一個特殊嘅外形嘅格局。佢呢個特殊在就係男生女相，咁係唔係㗎？咁你咪喺個電腦度同佢加個長髮落去睇下似唔似一個肥婆奶奶，係咪？成個奶奶咁樣嘛佢。嗱，男生女相係點樣去睇嘅呢？我哋睇相，我哋可以分開2部分去睇嘅。第一部分係潛在嘅嘢，大家係未必知嘅，即係話呢一個人嘅心性，呢一個人嘅精神思想，呢一個人呢潛在一啲嘅行為，呢樣嘅嘢就係調轉睇嘅，即係男生女相咁樣呢，即係話如果喺我個男相嚟講呢，係屬於好嘅，佢就調翻轉就係屬於壞嘅。佢五官富貴貧賤啊呢一類型咁樣嘅嘢，就係呢跟翻男，就係睇翻男，唔理佢個相生成係似女人，正還是似動物，正還是似入5行嗰個嘅格局。咁我哋就因為佢入咗呢一個咁樣嘅格局，咁啊亦都係有一番作為嘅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睇命，命就係睇富貴貧賤長短，長短就係指佢嗰個生命，即係佢健康方面嘅問題。咁啊，富貴唔使講啦，就佢富而且貴嘅。咁點解呢？之前嗰啲大部分都係富，好多有錢佬都係富而不貴嘅，佢就係富而且貴。咁呢個就係睇佢個額，同埋佢一對耳，同埋佢嗰個福德宮。福德宮就係眉骨，即係眼眉對上
我一個嘅位嗰度嘅啫。去嗰對耳咧生得係偏向於大嘅，大而闊嘅。去嗰對耳，同埋整個耳係斜向天嘅，就唔係人哋嗰啲咧耳珠朝天，淨係兜個耳珠上去，咁而可以唔形成話一個圓揼揼嘅耳珠。咁呢啲反而係顯貴嘅性質嘅，同埋佢嗰個額頭係闊得嚟帶方嘅，所以你正面望埋去，好似佢個額比人哋有啲額係會窄啲。咁啊，第一佢就肥咗啦。咁啊，第二佢嗰個額原來係喺兩個山林位嗰度，即係頭髮邊嗰度一路向前生出嚟，就去到前邊咧就係平咗，就係嗰度眉尾。即係我個眼，我個尾一路拉上去一條直線，嗰度就形成咗一個角咁樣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我個額闊得嚟，係帶有方嘅。咁呢類嘅人咧，同埋佢嗰個福德宮係好啊。咁呢啲人咧就係有名望嘅。咁我哋就所謂貴嘅人，貴嘅人就係話受到人尊重啦。咁啊，同埋佢對社會有一定嘅貢獻啦。咁呢啲貢獻當然係俾大家睇到，同埋係公認，咁先至為之一個貴人。咁啊，富唔使講啦，講咗好多啦，點睇？都講啦，因為未必啲人逐集睇嘅。咁啊，富就係睇鼻，鼻為財星，佢個鼻好得意喎。後生佢瘦嗰時咧，個鼻都冇咁肥喎，而家個鼻咧就係厚起晒喎。咁啊，個鼻就藏咗落個顴之間嗰度。咁呢個人咧就係個倉庫好滿嘅。咁呢一個係睇佢積谷嗰個嘅性質，即係話佢嗰個倉庫有幾多黃金，有幾多糧餉嗰個嘅性質。呢個係儲錢嘅性質。咁另外睇佢揾錢嗰個嘅性質咧，就睇下佢嗰個鼻翼啦。咁佢嗰個鼻翼咧，後生就好明顯就睇到佢係有力嘅，即係硬朗啲嘅。而家年紀大咗都好，冇封住個鼻哥窿。如果封住咗個鼻哥窿咧，揾錢嘅能力咧就唔叻嘅。咁而佢個口係偏向於細，咁佢偏向於細，佢就吸納嗰個能力咧就唔係話太好。男生女相個口稍為細啲咧都冇問題嘅，但係讀嚴佢咧，嗰個上唇就薄啲。咁佢整體嚟講，嗱到嗰個時運再講啦，個口佢嗰個命格嚟講咧，就係富貴嘅命，富而且貴。好啦，睇時運啊，時運就係流年百歲圖就一路會有講解嘅，即係話你嗰個面相可以由0歲一路睇到去100歲，每一個歲數就喺你個面嗰度有一個部位。咁呢個部位係生得好定還是生得差呢？用相學嘅角度講啊，咁就係代表咗你嗰個運氣好與壞。咁我就係講一啲好好嘅嘢，同埋一啲好差嘅嘢。咁呢個好差呢，係喺佢呢一個人個相嗰度嚟定嘅。因為有啲人個相差極都好過一啲人好好嘅時間噶嘛。咁好啦，0歲咁啊，即係後生嘅。咁我哋睇對耳啦，同埋喺嗰個額嘅中庭啦，咁嗰個嘅額嘅最頂頭髮嗰度啦，一路咁樣睇落嚟啦。嗱，佢對耳同個額都生得好，所以佢少年嗰個運咧係唔差噶。咁一路行落嚟啦，行落嚟咧就行到落去佢嗰個鼻哥尖。咁呢個我哋叫做中庭。咁因為佢個鼻梁同埋眉心嗰度咧，嗰個位都好，比之前我講我啲人咧係好嘅。即係話佢由年青嘅時候一路行到去個鼻哥尖50歲呢段時間都係好嘅。但係呢段時間都有最好嘅時間噶嘛。咁佢最好其實就係喺佢43歲開始，就行到鼻梁低少少個位，同埋兩個面珠燈一路行到去個鼻哥尖嗰度。咁啊蘭台廷尉，即係兩個鼻翼啊。咁啊耐唔耐會掟一兩句我啲上學嘅名詞嘅。好啦，行完鼻咧就進入51歲，就進入去人中嗰個位啦。人中兩邊咧，我哋就係51、52、53、54咁啊數嘅。咁啊去到口唇咧就係55。
咁佢嗰個上唇呢，亦都係一個差嘅上唇嚟嘅。點解會話亦都係一個呢？因為之前講嗰啲好多嗰個口都係生得唔好，但係嗰個口型呢，基本上就冇大嘅問題出現。而喺佢相裏邊嚟講呢，佢個口係佢最弱嘅一個環節。過咗口之後就講下巴啦，下巴佢係有微微地兜嘅，冇向入斜，同埋亦唔會左右兩邊尖落嚟。好多人去整㗎，左右兩邊整到個下巴尖咗落嚟啊！咁啊，呢個真係無需整成衰啊！咁佢去到51、2歲咧，就有機會有一個健康啦，因為啱啱我都講過啦。咁我個行到一個部位比較差，同埋人中都係以主健康為主要嘅。可能會有一啲嘅問題出現，但係喺以前嚟講咧，我哋就會批係有大嘅問題嘅。而家就唔同講法噶啦。而家醫療進步啦，加上佢咁有錢，係咪個個月做體檢，跟住喺飲食方面作一啲嘅調配，呢個絕對係冇問題嘅，對健康一定可以咧維持到。點樣證實你個相學裏面講啲嘢得唔得呢？咁就佢自己留意啦。始終有一啲嘅問題，有問題出現咗，佢先至會去調配噶嘛，係咪？冇問題，你日日擔緊100斤嘅嘢，你唔會無端端發現有問題噶嘛？咁一定係擔唔起喎，只係擔到30斤嘅。咁但係調配翻之後呢，調教好自己身體呢，跟住又可以擔翻100斤咯。嗰個邏輯就係咁樣嘅啫。好啦，跟住我會講下佢嗰個嘅能力啦，同埋嗰個嘅智慧。人就冇全才嘅，你幾聰明嘅人都好 ，IQ 去到180、160都好，你喺發明方面嘅聰明，但係唔代表你做生意得。你可以喺人際方面，嗰個手腕可以好圓滑、好聰明，處理得好好。亦都有一啲人好聰明，但係呢，我個社交嘅能力好低嘅。而馬化騰當然係一個聰明嘅人啦。咁我哋首先就睇下佢個額啦。我哋都成日都講，哇！呢個額頭咁高，好聰明啊咁樣。咁其實都有細節嘅嘢要留意嘅。咁我哋要留意咗佢啦，驛馬啦。咁啊，額頭高就係一個，當然大部分嘅人個驛馬位都係好噶啦。驛馬位好嘅就係有利做生意嘅人啦。咁佢除咗驛馬位對落1寸嗰個嘅位置，沿住頭髮嗰度嗰個嘅位置，我哋就稱為山林位。咁佢嗰個山林呢，就係暢通嘅。咁嗰個位亦唔可以冇頭髮㗎，冇頭髮話明山林啊嘛，點可以冇樹木呢？佢有得頭髮嚟呢，但係就疏通，即係話啲雜毛好少，咁會形成一個山林閉塞。跟住就再嚟睇落去嗰福德宮啦，佢個福德宮係生得好嘅。再嚟睇埋佢嗰對耳，對耳嗰個耳邊呢，就生得好平滑嘅，冇岩岩巉巉咁。咁啊，好多睇相或者一啲相書都會講啊，我對耳生得高嗰啲人就早出名啊咁。早出名唔代表咗佢聰明㗎喎，有一啲嘅人臭名遠播，好早出名都有㗎喎。咁但係呢，我個耳邊呢，圓唔圓呢？就同埋對耳兜唔兜呢？呢啲最緊要圓。咁佢呢一類嘅人就係屬於一啲聰明嘅人，但係佢聰明喺邊一方面呢？佢唔係喺科技方面，亦唔係喺金融方面。呢個係相書去講嘅啫。佢係聰明喺嗰個人際方面，在佢嚟講，跟佢學嘢就好過去讀書，就係話識人好過識字。咁啊，識着馬化騰就好過讀萬卷書。咁好啦，能力又點啊？咁個能力，佢嘅行政能力同埋執行嘅能力都係好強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喺執行方面嚟講，我哋就要睇埋個口。咁佢個口始終我都係覺得佢整個相格裏邊最差嘅一點嚟嘅。咁所以佢嗰個嘅執行能力就係要扣分嘅。好啦，馬化騰嗰個嘅相格呢，就大致係咁樣啦。咁好多嘅嘢都睇唔到嘅，始終係相片同埋一啲好短嘅視頻。咁所睇到嘅嘢呢，其實有限嘅。呢個節目主要都係揾一啲響當當嘅人物作一啲嘅例子，
研究下上學咁嘅啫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幫忙點下讚、訂閱，總言之可以做嘅嘢就做晒去。咁啊，多謝。